咁啊，大家都已經係打過一場波，對於雙方面嘅球員亦都係比較認識嘅。咁啊，包括咧就中國香港嘅懷頓啦，上一場咧佢嗰個右邊嘅威力都大㗎，咁所以場波咧孟加拉咧都比較係着重咧就 hold 住佢揾人啊。賽前有個咧就比上次對印度嘅時候啦，更加大型嘅 Tifo 啊嚇，港隊勁抽，之後港隊一次嘅機會先啦，顏卓彬一個大嘅送到埋遠處位置，鍾樂安係頭槌 set 到埋中間，但係過唔到對手門將馬馬噃。咁啊呢邊嘅孟加拉亦都有個嘅教球啦，亦都有咁嘅能力揼埋去嘅。當時咧就話祖連奴呢個波咧就翻嚟去頂個波嘅時間咧就頂翻轉頭啊，但係好在龍門嘅謝家榮都能夠可以好定咁接實個波嘅。加榮呢場波就取代啦，因為十字韌帶受傷關係，需要長頭嘅 Captain 門將就葉鴻輝嘅。另一次機會見到隻阿華頓一個長傳送到埋遠處啦，鐘樂安就似乎有少俾人掹掹地啊嚇，之後仲就周元德嘅咬射都係省眾人。呢個波就我都覺得咧，周元德咧係俾對方咧就掹住件衫啊咁樣，亦都失咗重心。咁啊球證就冇睇到啦，咁個波就冇俾十二碼㗎嚇。然之後咧就去到上半場中後段啦，留意呢邊啊，卡斯一控就甩咗腳彈翻轉頭，益薩咧就好機警嘅老大哥啊，放正選嘅費蘭道偷走個波，亦都搏到犯規，結果球證指向12碼點噃。當時呢個波佢攞到嚟應該問題唔大嘅，咁啊但係最慘嗰腳咧就先報啊，先報嘅時間就心急啊，咁啊派出啊隊長嘅安永佳，咁安永佳咧都似乎射呢個波都好有信心嘅，咁啊射出一個咧貼地波不特止啊，龍門都捉錯路嘅。未都係計咧，就上個月啦嘛，泰皇杯咁啊對住伊拉克嘅時候啦，再次操刀12碼成功得手，36分鐘主場之利嘅香港隊係領先1-0啊嚇，相當開心啊！叫呢邊咧就安永佳啊，成班球員係即刻衝去國球旗一齊慶祝啊，無分彼此。即係輪到呢隻孟加拉嘅一次機會啦，送到埋 set 到二傳嚟自查祖利嘅，嗱好嘢啦！咁見到就顏卓彬啊，成功係頂翻住個位先。整個上半場咧就孟加拉好似呢個波就最有嘅威脅同埋個組織係最好嘅。咁啊上半場就中國香港就領先1球嘅。咁啊嚟到下半場咧就孟加拉就開始踢下就有啲改變嘅，因為啲波咧係長傳斜傳嗰啲波咧係事實話打得好過上半場㗎孟加拉。今次呢個場波就嚟自隊長巴文㗎，為俾右閘斜插冚到上嚟嘅烏甸。咁好彩啊，門將嘉榮出嚟都夠晒快嘅。留意追翻轉頭最近個場區球員就係7號嘅祖連奴啊，都爭啲俾呢邊咧就烏甸可以偷襲得手。咁呢邊個波就搶到嘅，最後呢個波可惜就笠得啱㗎啦，係腳風唔係好順啊，咁啊就祖連奴呢個波只要笠得準嘅話咧，就呢個波就咩啊，就可以係。費蘭道啊，冇錯。我呢下戳埋嗱，如果粒中的我哋拋開比數咧，成件事爭好遠。咁啊之後咧，費蘭道由於亦都似乎有啲受傷啦嚇，咁所以到咧就退下火線啦，換入咗上場連中3元嘅功臣啊，大紅人就李小恆噃。然之後有幾多831次機會啦，烏甸一個傳送到埋嚟，嗱呢下就好毒㗎嚇。咁但係就遠處或者伊斯林就接應唔到，已經響起警號㗎啦！呢個波咧，其實香港隊好多球員喺度啊，都俾佢 send 到個波埋嚟。最後呢個波其實佢係掂到㗎，不過就撻咗 Q 咁解啫嘛。咁啊，球亦都見到咧，就係呢邊啦，門將謝家榮一下大腳送到埋嚟啦，一壓之下，嗱留意呢下啦，周元德嘅防守啦，咁啊球證認為佢又踩中咗23號嘅蘇美。咁啊，吹罰之下仲要黃牌，兼且上半場由於周元德已經有牌在身，結果就2黃就變成1紅。周元德係被逐離場，港隊只能夠10人應戰，亦都成為咗呢場賽事嘅轉捩點。冇錯啊，就係呢個波啦。咁啊，一頂埋嚟嘅時間又快腳嘅拉基何身啊，因為當時其實就喺後邊走埋嚟㗎，變咗佢係比較主動嘅。但係當然呢個波咧 set 埋嚟嘅時間咧，亦都係 set 到落嗰個位啊，佢出腳就出到啊。係啊。咁啊，先見到就快謙一下大腳長傳啦，遠處位置伊斯林再 set 翻埋嚟，結果咧就拉基何身就搶快過陳俊一步啦，咁結果就射成1-1平手啦。到臨尾階段方面啦，禁區頂位置呢下左腳拉射就何身，結果咧就斜出啊，最終雙方踢成1-1平手，大家有得亦有失啊。咁啊，港隊賽後得到8分嘅嚇。